度就係李小龍嘅故居。佢幾有心機喺度慢慢睇。呢度咧就有個咁嘅嘢，呢度咧就係佢哋練功嘅地方啦，打樁啦。以前啲衫就係咁，以前呢啲衫。跟住呢度上高咧就有個小樓啊，咁就呢度落得翻嚟。呢啲就係佢哋嘅生平簡介啊！呢啲就由細講到大啦，傳奇嘅人生。